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係2010嘅 CMC 第47題。咁呢個呢就係呢個就係三角形啦。咁佢就講呢，佢就有啲複雜嘅 condition， 就係話呢三條邊係一樣啦。咁我就為咗方便睇啦，我就咧去做 A 啦，因為 A 對 A 對 A 啦。跟住咧呢兩個就等於呢兩條邊就一樣啦 ，BB。跟住呢兩條邊又一樣 CC 咁樣啦。跟住呢個就係 theta， 跟住我就問 sin theta 對於乜嘢啦。跟住咧我哋因為要用 theta 啊嘛，咁我哋就抄咗呢個三角形出嚟先啦。咁跟住同埋我哋可以叻咗，因為呢度見到同一條邊有兩個 variable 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其中一個變做另外一個，咁樣就會好，即係會好睇啲，同埋即係唔係好睇啲，即係會少咗個 variable 咯。跟住 B 就等於1/2個 A 啦，因為2B 等於 A 咁樣係啦。跟住我哋首先寫咗 sin theta 個 form 出嚟先啦，咁就跟住呢一個咁咧就最好就叻晒三個角啦，呢度就 theta 啦30度啦，加埋等於180度啦，就係150度減 theta 啦，係啦。但係咧呢度sin150度減 theta 咧就會比較難去化翻啦。咁我哋有呢個 sin 30度，咁就盡量用啦。咁就變咗呢個 form， 跟住 sin 30度 by 嗰啲 property 咧就會等於1/2啦。跟住就咁，跟住就 sin theta 就最後變咗呢個。咁我哋而家就要揾 C 同埋要揾 R 出嚟。咁咧我哋就首先睇下 C 先啦。C 呢個咧就求其抄其中一個三角形就得啦，因為有兩個 C 啦。跟住咁揀邊個好啲咧？因為呢個有直角，所以我哋就揀直角老三啦。跟住就唔係，對唔住講錯咗。呢度係因為呢度兩個角都given 啦，跟住有90度，跟住有 C 啊，咁所以就用呢個啦，係啊，跟住就可以用 Pythagoras theorem 啦，跟住呢度咁樣，跟住要小心啲 algebra 啦，跟住就C 咧就會係等於呢一嚿啦，跟住咧 R 咧就會係 R 咧就抄另外一個啦。就係呢度 R 啦，咁又係好似頭先咁樣有兩個情況，咁即係有兩個三角形可以揀，咁揀邊個咧？咁梗係揀直角老三啦。跟住咧就係又用 Pythagoras theorem 咁樣做啦。跟住咧就揾到 C 同 R 出嚟，咁就記住呢度係2R 啦，就一定要乘翻個2，咁樣就行翻落去，就會揾到開方21/14就係 dot 啦，完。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